而家就係洗衣時間啊，係啊，每日都係分開呢啲嘢做啦。其實講真，我又唔係一個清潔女工，我唔使剔住晒啲 to do list 噶嘛，又唔使洗完廁所要簽簿噶嘛，所以咧平時就唔好俾咁大壓力自己咯。做到嘅未必日日體能好啊，或者日日都身體有陣時都會有啲小毛病啊，唔舒服噶。好似我咁樣成日都骨痛啊，琴晚就係哇仲背痛添，幾辛苦啊！真係覺得年紀大咗咧，開始咧真係啲健康咧唔同嘅，同後生真係噶，所以自己都要接受呢個慢慢嘅變化，慢慢變老嘅狀態咯。原來點解啲阿婆婆啊、伯啊行得咁慢啊？唔係佢哋唔想行得快，而係佢哋嘅機能已經係減退咗啦。咁自己都啱啱步入一個中年嘅年紀啦，咁所以都唔係後生啦，所以好多嘢都盡量放慢啲咯。例如行路啊、行樓梯啊，扶穩啲啊，小心啲。因為咧，你一蹬親個囉柚或者一仆親，你就大鑊噶啦。嗰啲骨係咪啊？你無端啦啦咁樣整親又做手術，咁你就攞嚟搞啦，係咪先？自己又唔係話好勇敢嗰啲人，我真係好驚啊！做手術，我記翻上次做手術真係好驚，但係又要做喎，都冇辦法唔面對，所以大家真係要保重下，即係自己慢活啲咯，慢啲行得慢啲，睇清楚有冇嘢啊，有冇阻礙物啊，睇清楚啲車啊，即係安全啲咯。個人係會轉變嘅，要適應咯。突然之間無端端點解我周身骨痛啊？點解唞氣又唞唔到啊？有陣時靜覺得係哇，我會唔會就快死啊？即係個心咧，好似翳住咁樣啊，有啲啲咁，因為自己唔舒服，咁就可能要面對下呢啲咁嘅境況咯。咁都係努力去用思想去幫自己洗腦，等自己輕鬆啲、開心啲咯。都冇辦法啦，係咪先？有陣時啲嘢你唔知今日唔知聽日事，係咪先？好多嘢都活在當下啦，所以盡量吸收多啲陽光啊，出去行下咁樣咯。不過要搞掂晒啲嘢先會出街啊咁樣咯。係啊，咁而家分享到呢度先啦。即係諗到啲咩心靈雞湯，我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多謝大家收看。